好，而家我哋做2年級常識科 STEM 任務3，就有關呢個檸檬茶嘅糖度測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做咗呢一個原味檸檬茶先啦。原味檸檬茶。好啦，卓宇，唔該你攞個試吸管，攞一支啦，跟住吸裏邊嘅檸檬茶啦。得啦，擺喺呢度，原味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第二支吸管，吸呢個低糖嘅檸檬茶。OK， 跟住就攞2張試紙，最如你吸低糖，我就吸原味。好啦，跟住就等30秒，放低先。爸爸，呢個咩嚟㗎？放喺雪櫃好耐。好啦，而家30秒過咗啦。卓宇，你覺得低糖嘅檸檬茶係有幾多度呢？1度。咁原味嘅檸檬茶係幾多度呢？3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一個實驗就做完啦，唔該晒。